可以啦，拜拜。我剛剛即係由橋咀島嗰度咧坐呢隻船翻嚟，咁就沿途都拍咗少少風景。今次咧呢個視頻咧我就冇配音樂，事關可以你哋感覺到嗰啲船嘅風聲。如果由西貢碼頭出發，去橋島，去呢個橋咀咧，來回大概係要30蚊。咁我逗留咗1個小時到，我就走啦，因為我唔係嚟游水嘅。咁大家開心下，拜拜。